約咗一個靚女一齊食飯，食泰國嘢。好耐冇見啦，上次都半年前。我哋就嚟呢度食泰國嘢啦。而家5點幾，所以入邊仲未多人。咁我哋而家入去。兩位，2個人唔係嗌咗好多嘢，不過主打3個餸已經足夠介紹俾大家。今日 Hazel 介紹我嚟呢度食泰國嘢，咁呢個係柚子沙律，佢啲柚子多到好似唔使錢咁，係咁一嚿嚿擠落去，用泰國柚，好好食，好甜，同埋個味道調配得好好。呢個就係呢度嘅主打冬陰功公仔麵，入邊有超多海鮮，魷魚、帶子、有蜆啦，仲有隻生雞蛋可以撈勻佢，青檸令到佢有啲酸味啊。仲有肉丸同埋蝦，呢個鍋有少少似韓國嘅部隊鍋。你覺得好味啊？所以我都唔知佢呢個啦。呢個冬陰功公仔麵超好食，因為索晒全部冬陰功嘅汁，加上佢嘅辣度又唔會辣死人，但係有少少輕輕辣，酸酸地，我係好中意嘅。連個湯都可以飲埋。而家真係6點啦，所以都坐滿晒。呢度第2個招牌菜就係咖喱軟殼蟹，佢呢個咖喱汁係超級好味，唔會好辣，同埋咧我估佢落咗啲蛋絲，所以好滑嘅，好香嘅咖喱，飲住整個麵包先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食埋呢度嘅7色糯米飯，非常滿足。7個色其實係7個唔同味道。食完啦。多謝你介紹，你最中意邊個餸？梗係冬陰功海鮮鍋啦。我都係，咁希望大家下次再睇，拜拜。